細個嗰陣時就已經聽講過南京大屠殺呢啲歷史嘅事件啦。咁嗰陣時就成日喺度諗緊話，點解當時嘅南京人民唔逃走呢？直到今日去睇到嗰個熒幕之後，先至發現其實唔係佢哋唔想走，係佢哋根本就走唔甩。嗰個一開始入到去嗰個展現咗好多證人嗰啲資料場啦，壯觀嘅背後其實係無數個中國人佢哋喺南京大屠殺之後受嘅苦楚嘅記憶嚟嘅。我覺得係呢個萬人坑嘅呢個展館啦，因為首先入面有好多具嘅殘骸，其實都係影視住當時嗰個殘酷嘅一個影像啦，而且喺企喺面前親眼咁睇到呢啲骸骨嘅時候，真係有啲感同身受嘅感覺，已經感覺到當時嘅人係點樣去面對呢一個殘酷嘅現象。最特別嘅係拉貝，佢其實冇呢個責任同義務去幫中國人嘅。但係佢到最後，佢都係願意去幫好多中國人去保命啊、逃難啊，最原始嗰種善良。咁呢種花咧就叫做紫金草啦。咁佢嘅花語咧就係牢記啲歷史、珍愛和平啦。咁佢嘅寓意其實都好簡單嘅，就係希望每個人都係記住呢一種和平種喺心入面。場館入邊昏暗嘅燈光係將我哋帶翻去歷史嘅嗰一頁，令到我哋可以設身處地咁樣去諗翻侵華嘅時候，中國人民係處於一個點樣嘅慘況啦。即係出翻嚟場館以外嘅地方呢，睇翻其實咁光嘅一個環境，就俾我哋諗翻話，其實我哋而家嘅社會又好啊，國家又好，其實前景係非常之光明嘅，就令到我哋有一種感覺係會更加珍惜而家嘅安穩嘅生活同埋社會。